唔知大家有冇發現一樣嘢咧？就係話當我哋睇下呢個世界上種種最邪惡嘅罪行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發現呢啲罪行通常都係用一啲表面上好好聽嘅名義嚟進行。呢個法國大革命就會同你講話佢哋係代表自由、平等、博愛。但後來當佢哋真係掌權嘅時候，法國就迎來咗呢個斷頭台嘅恐怖時代。咁當然接住落嚟更加有呢個拿破崙嘅軍國主義。而與此同時咧，法國人喺殖民地嘅統治亦都係一如既往咁殘暴。又例如呢個西班牙內戰咁樣咧，咁當時嘅共和軍喺今日就被捧成呢個自由鬥士，而佢哋亦都係自稱君主專制嘅敵人嚟。呢班人最大嘅金主係邊個咧？就係呢個史泰林。至於呢啲所謂共和軍喺佢哋佔領嘅地方就做咗啲咩咧？就係殘殺呢個修女、神父咧，同埋再嚟就係破壞大量嘅教堂同文物。咁所以當共和軍最後被剿滅嘅時候咧，呢個絕對係上帝對於西班牙嘅眷顧嚟。而我諗呢啲歷史事件亦都係非常之深刻嘅教訓。係話雖然我哋都會覺得自由係一樣好嘢，因為有邊個真係會反對自由咧？咁但係正如呢度引用莊子嘅一個段落所講，就話一開始似乎係誠信嘅一啲甜言蜜語，最後往往都會演變成欺詐。